好情緒情緒價值就係咩咧 ？Pokemon card。Pokemon card 就係唔知即係呢個 IP 啦，去到今時今日，即係其實你嗰陣時細個有冇玩過？99年嗰個年代第一代嘅 Pokemon card 有掂過下，係。咁我嗰陣時咧就都幾瘋狂嘅，即係卡我就真係冇咯。卡嘅時候就係因為我嗰陣時應該 Form 1度嘅，係 Form 1定唔知 Form 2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每一個lunch time 啦，即係放中午飯嘅時候咧，就求其買個飯盒，跟住之後咧就去個後樓梯嗰度咧，就成班人咧就踎喺個後樓梯度咧玩啲 Pokemon 卡嘅，即係 game 咁樣玩啊嘛，即係好似我哋對戰嗰隻玩式嗰個形式去玩啦。所以點解前嗰排咧，我竟然喺個倉入邊咧就揾翻呢啲十幾年前、幾十年，即係好似20年前嘅一啲 Pokemon 卡。有冇需要鑑定啊？咁有冇閃啊？有閃嘅，即係有閃嘅。咁但係佢就話，因為即係問個人啦，咁就話應該就冇過市場價格嘅，因為都唔係即係 fine condition，即係都已經有花有剩啊，同埋之前係真係攞嚟玩嘅，唔係攞嚟儲噶嘛。